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我啊，退休在灣居嘅阿 Ben 啊。咁阿 Ben 咧，今期咧又繼續為我哋嘅香港朋友仔咧探訪翻喺大灣區合適我哋香港朋友仔到時退休養老度假嘅一個樓盤啦，就係我哋嘅珠海市金灣區紅旗鎮嘅灣景項目啊。咁發展商咧依家咧啱開年啦，推出非常之大嘅優惠活動啦，52蚊一平方，帶埋豪華精裝修，直接俾到你啊！而且咧，依家首期只需要1萬蚊，剩低日完全月供咧就可以上車啦。再加埋咧呢個小區咧，最重要係現樓狀態啊，冇任何風險啊！依家買即時就可以入住啦，買啲家私就可以翻屋企住啦，非常之好嘅一個項目啊！咁呢個小區咧，佢係位於我哋珠海市金灣區紅旗鎮啦，緊鄰住我哋嘅珠海大道啦，翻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咧，只需要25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到達啦。交通嚟講非常之方便啦。咁除咗我哋自己揸車過嚟咧，我哋亦都可以坐我哋身後嘅1蚊雞巴士啦，珠海公交車1蚊雞咧，直接可以到達翻我哋嘅珠海口岸城啦。交通嚟講，連我哋嘅交通費用都係慳翻好多啦。咁呢個小區咧，雖然個地理位置優越啦，咁我哋周邊究竟如何咧？我哋先講翻呢個小區周邊啦。可以望到，跟住我哋鏡頭而嚟，可以望到咧，我身後嘅商業街已經係全盤開業啦。咁啲朋友就會問啦，喂，係咪就係得我哋身後呢個地方開業咧？其實並唔係嘅。呢一個小區咧，佢周邊咧環繞住我哋3大學校啦，一個咧就係我哋珠海嘅藝術學院啦，第二個咧就係我哋珠海嘅成績學院啦，第三個咧就係我哋珠海嘅科幹學院啦，3所大學環繞而成。圍住呢個小區喺中間，所以咧，我哋周邊嘅好多商鋪咧，其實已經開業咗好多年嘅一個時間同狀態咧，周邊嘅商業係非常之成熟嘅。因為咧，我哋呢邊咧有3所大學咧喺呢邊咧已經即係佢已經喺呢邊咧坐擁10幾年嘅歷史啦，所以周邊嘅商鋪其實最主要咧係配套翻俾我哋嘅一啲學生去使用嘅。呢個可以通過鏡頭望到咧，目前咧係假期嘅時間咧，所以可以望到咧好多嘅街鋪咧，其實都係仲未去開嘅，因為咧學生放假佢哋冇乜生意啦，所以佢哋都會有部分嘅商家咧都會選擇翻咧結業嘅情況咧，等待翻學校放假翻嚟咧繼續開業嘅。呢幾個月時間就當休息啦。但係咧喺佢平時嘅時間咧，我哋呢邊咧完全可以滿足翻我哋一啲業主朋友就喺呢邊嘅衣食住行啊，因為樓下嘅商業真係非常之旺盛啊。再加埋咧周邊嘅商業大部分咧係配套翻俾我哋學生去生活嘅，所以咧平均嘅一個消費嚟講咧，都比我哋大部分嘅其他地方咧嘅一個生活成本要更加之降低。咁而且咧，周邊咧個餐飲係非常之旺盛，因為可以望到咧一路行過嚟咧，至少有超過20間嘅奶茶店就喺周邊啦。平時落樓就可以享受衣食住行等一系列嘅配套生活啦。咁除咗呢啲等等之外啦，我哋咧喺周邊咧仲有我哋嘅3大公園環繞啦，分別有我哋嘅金湖公園啦，有我哋嘅白藤湖公園啦，同埋我哋嘅金珊瑚公園等啦。平時咧落樓咧步行大約5到10分鐘時間咧就可以到達啦。平時食飽飯落樓散下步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再加埋咧，如果係擔心身體上有啲咩病痛，朋友仔都唔使擔心，因為咧我哋依家所在嘅金灣紅旗鎮咧，其實咧喺珠海嚟講都屬於一個發展歷史比較悠久嘅一個城鎮啦。入面咧有我哋嘅金灣紅旗醫院啦，同埋我哋馬路對面嘅一個金灣第一醫院啦，同埋我哋斗門區嘅遵醫學院啦，其實都係揸車5到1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啦。佢哋呢咧等等嘅醫療配套咧，可以保障翻我哋日常嘅一個身體健康啦。除咗以上等等嘅配套之外咧，我哋去周邊嘅4大商業都係非常之近啦。我身後咧就有我哋嘅正江廣場啦，同埋我哋嘅紅旗鎮中心廣場啦。我嘅左手邊亦都有我哋嘅電力嘉禾城廣場啦，包括攝影師身後嘅一個珠海最大嘅華發商都廣場啦。咁咧我哋揸車過去嘅時間亦都係5到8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抵達啦。咁我眾所周知啦，我哋金灣華發商都咧目前咧係成個珠海咧最大嗰個商業體中心啦，佢入面咧除咗我哋嘅超大商場之外咧，仲有我哋珠海市目前最大嘅圖書館啦，同埋等一啲行政機構啦，辦事嚟講，我哋都係非常之方便啦。比如有啲香港嘅朋友仔啊，打算以後過嚟呢邊辦咗社保卡或者公交卡情況下咧，去呢一個華發商都嘅行政中心咧就可以辦晒啦。咁我哋講到呢個小區咁好咧，我哋係到底我哋小區目前嘅狀況究竟如何咧？我哋即時去睇睇。嗱，咁我哋依家咧已經同電梯上到嚟咧，我哋一個28樓嘅狀態啦。依家可以望到咧，小區嘅公區部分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啦，全部地磚通鋪啦，包括瓷磚上牆，咪做晒好俾你嘅。所以咧，呢個發展商咧，對於公區部分嚟講咧，管理亦都係唔錯嘅。我今日咧最主要介紹兩個戶型啦，一個就係我身後嘅一個78方嘅兩房，包括我隔離嘅110
101平方嘅3房啦。先睇睇佢兩房部分啦，因為咧好多我哋香港朋友仔咧，佢話咧退咗翻嚟，無非都係兩公婆居住啫，所以話房間唔需要特別大咧，有個兩房咧已經啱啱好足夠晒啦。一入到門口咧，首先睇翻我哋呢個兩房部分咧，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 L 字形一個廚房啦。不過咧，我有一個唯一對於呢個廚房唯一一個奇怪嘅點喺邊度咧？佢呢度好深，唔知係攞嚟做乜嘢，咁可能可以擺放一部分嘅雜物啦，類似於我哋嘅一個微波爐啦、電磁爐啦，或者電飯煲等位置咧，可能係擺放喺呢度嘅。咁包括咧到時候咧熱水器等部分咧，亦都係要放喺呢一個位置啦。發展商係預留咗呢一 part 部分俾到大家嘅嚇。不過呢唯一唔好咧係咩咧？就係通風採光嘅地方咧，佢要伸手入去攞就好唔方便啦。呢個大家要注意啊。但係冇所謂，睇翻佢廚房整體佈局啦。我哋嘅獨立星盤咧，到時都係做好晒贈送俾你嘅，包括咧我哋嘅廚房3件套啦、抽油煙機啦、煮食爐啦，同埋我哋嘅輸爐碗櫃係啦，呢3件套係贈送俾你嘅。到時呢個位置咧可以擺翻一個細型少少嘅雙開門冰箱位咧，亦都係有嘅，可以俾到大家嘅嚇。咁廚房嚟講咧，對於78平方嘅面積嚟講咧，中規中矩啦，唔算話特別大，但係咧亦都可以接受。咁咧佢到佢飯廳嘅部分咧，會比我哋客廳稍微細翻少少，但係咧呢度咧完全可以擺翻一張咧4人台到6人台都係冇問題，因為咧依家其實好多個家私咧已經係變化咗噶啦。咁喺呢度擺翻一張咧4人台，但係咧可以做一種抽拉式嘅台咧，到時掟晒翻嚟咧，完全到時人多情況可以拉翻出嚟咧，做一張大長台，亦都係冇問題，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出翻嚟咧，到時候咧就係我哋一個比較闊分少少嘅一個客廳部分啦。咁呢個客廳咧，我粗略估計咧都有3米5左右嘅一個開間啦，所以闊度嚟講都係唔錯嘅。坐喺呢度睇電視咧，完全就唔會咁講到再加埋咧佢個開間度比較闊，同埋咧同時佢係朝南向嘅單位，所以咧成間屋喺依家嚟講，雖然我哋今日係陰天嘅狀態，但係咧成間屋嘅採光嚟講咧都係算係上係唔錯嘅。咁再加埋咧，發展商咧係做咗一個封裝式嘅設計啦，因為咧我哋呢個小區咧係緊鄰住我哋嘅珠海大道嘅。實際到時候間房咧，呢度係一個陽台部分啦。咁封唔封窗睇翻我哋業主個人嗰個需求啦。但係咧，我個人建議係比較封窗咯，因為點解咧？樓下咧就係我哋嘅珠海大道，日流量嘅車輛都係比較大，噪音會比較大。到時學發展商咁樣做一個封裝式嘅設計啦，再加埋一個雙重間玻璃嚟講咧，整體上面嘅噪音情況咧就唔會話特別之犀利。同埋咧，我哋嘅左手邊咧，發展商亦都係做咗一個嵌入式嘅一個陽台櫃啦。到時候咧，上面放一啲洗木嘅一個用品啦，樓下咧放我哋嵌入式嘅洗衣機啦，包括咧放一啲咁個洗漱用品喺呢度咧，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咁我哋動區睇完啦，我睇睇我哋靜區先。正區方面咧，一共咧就2個房間，一個衛生間啦。右手邊咧，首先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啦。其實呢一個房間咧，因為發展商做咗大量嘅一個收納空間咧，導致翻成個空間睇起身係比較細嘅。但係到時候咧，交樓情況下，呢啲櫃咧係需要自己去做嘅，呢啲係冇櫃嘅。但係咧，到時睇翻起身咧，你可以同發展商一樣做翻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因為呢個位置到時係一個飄窗位嚟嘅。咁到時候咧，呢度可以擺翻一 set 一排到頂嘅衣帽櫃啦，可以容納好多嘅一啲衫褲鞋襪啦，可以擺喺度嘅。到時可以同發展商一樣，呢度做翻一個床套櫃，可以喺度擺翻張電腦台，都係唔錯選擇喺度辦公。入到嚟咧就係佢第一個衛生間，亦都係最後一個衛生間，因為佢2房1衛啊嘛。呢個衛生間咧，你依家所望到咧，基本係交樓標準嚟㗎啦。馬桶、鏡櫃，包括頭頂上個吊頂，亦都係做好晒贈送俾你。再加埋有個涼把啦，推拉式嘅乾濕分離嘅個門啦，亦都係做好贈送俾你。到時你依家買即所見即所得啦。入到咧就係我哋最後一個主人房部分啦。咁呢個主人房咧就冇乜好講啊，中規中矩啦，可以擺翻張1.8米嘅大床，做到3邊落牆之餘咧，左手邊仲可以放翻一排到頂嘅衫櫃啦。咁如果衫櫃唔夠嘅情況下咧，亦都可以做一個 L 字型嘅衫櫃，亦都係唔錯嘅一個選擇啦。因為咧佢做到76平方嘅2房1衛咧，我哋嘅要求咧都唔會話對呢間房間有特別大嘅一個想法，但係咧勝在咧呢個客廳咧佢係正朝南向嘅，而且咧開間係夠足，所以採光度咧住起身亦都係比較舒適啦。我哋依家除咗呢個76平方咧，我即時去隔離睇埋我哋呢個110平方嘅3房先。咁至於我哋101平方嘅3房咧，係做到3房2廳2衛嘅一個設計咧。門口咧本身呢個咧係一個陽台部分啦，即係佢贈送嘅陽台部分俾你。我哋係從陽台入嚟嘅，但係咧發展商咧就做一個封窗式嘅設計啦，將成個陽台融入翻我哋呢個飯廳啊，所以導致翻我哋成個飯廳嘅設計咧，即係我哋成個客廳嘅設計咧會比較大小。但係咧封唔封窗咧就由個人中意啊。平時可以喺呢度咧擺翻少少雜物，亦都係冇問題，都可以唔使封窗，因為佢101平方咧做到3房咧，佢室內空間足夠晒大啦。
從陽台入到嚟咧，就係我一個飯廳部分啦。阿 Ben 講嘅，其實依家買我哋嘅家私咧，其實真係個選擇性會特別多啦。我建議都係買翻一啲抽拉式嘅摺疊嘅一個餐邊櫃咧，餐台喺度咧，到時候咧你如果人少嘅時候就摺起身咧，做4到6人嘅餐台都係可以嘅。如果人多嘅時候拉出嚟直接去做8人餐台，亦都係冇問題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同樣係做到一個 L 字形嘅一個係咯。一個廚房，但係咧，佢呢個廚房同啱啱廚房都係有啲問題咩咧？佢有部分嘅一個台面係比較大嘅，要伸手入去先可以開到。咁對於如果身材係比較矮少少朋友仔咧，呢個比較辛苦啊，但係冇所謂啦，因為咧佢做翻一個咁大嘅櫃嘅情況咧，佢嘅操作台空間亦都係比較十足嘅，同埋做一個坐落層嘅設計啦。喺呢邊切菜同炒嘢咧嘅情況下咧，做一個高低落差咧，會更加符合翻我哋人體嘅一個力學需求啊。但係咧，我個人建議咧，到時可以換翻一個更加大小嘅新盤啦，因為對於一個中意煮飯嘅夫妻嚟講咧，呢個新盤係唔夠大，因為洗嘢都唔好洗啊嘛。有時呢個位置咧預留翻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係足夠嘅，我粗約兩量都有米幾嘅一個開架喺度啦，到時擺翻一個雙開門冰箱櫃都係冇問題嘅。到時依舊咧，我哋仲送翻你一個3件套啦，廚房3件套，包括上面個櫃亦都係做好晒贈送俾你嘅嚇。呢個發展商做起身咧係比較唔錯，亦都可以同發展商喺旁邊咧一樣擺翻個餐邊櫃喺度咧，容納我哋更加多嘅靚酒啊，或者我哋嘅私人收藏品都係唔錯一個選擇。同樣係我哋嘅客廳咧，面積同樣即係我哋客廳嘅開間闊度咧，同樣會比我哋嘅飯廳嘅開間闊度會闊翻好多啦。呢一個飯廳嘅闊度咧，基本去到3.8米左右啦，所以可以感受到咧，佢成間屋嘅一個通風同採光會更加之足啦。再加埋咧，我哋依家101平方咧係做到3房2廳2衛南北通雙露台嗰個設計，兩邊採光兩邊通風，所以咧呢間屋咧完全喺夏天嘅情況完全唔開空調都係冇乜問題嘅。到時候咧，我哋交嘅情況下，呢度有一個推拉門啦，門口咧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陽台啦。咁至於封唔封窗嘅情況下咧，就取決於我哋自己一個需求啦。如果係唔封窗嘅情況下，呢度做一個陽台，平時出嚟企喺陽台望一望外邊嘅風景，感受下我哋自然嘅一個空氣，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我哋望出咧就可以望到我哋珠海最大嘅一個金灣華發商都啦。我哋從我哋小區揸車過去，啱啱講到啦，揸車5分鐘就可以到達，佢哋之間非常之近啦。如果食完飯散步情況下，亦都可以到達，不過可能行嘅時間咧就要去到8到10分鐘左右時間啦，就睇自己大家有冇咁好嘅腳骨嚟啦。樓下就係我哋嘅金灣嘅呢個藝術學院啦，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成績學院啦。呢度有2間學校，包括我哋隔離就係我哋嗰個藝術學院，都係3所大學環繞嘅。咁喺呢間屋入面咧就可以望到咧，圍繞3所大學啦。即使平時自己買嚟唔係住嘅情況下咧，亦都可以買嚟出租俾啲學生咧，亦都唔怕會有空置期啦。入嚟左手邊咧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啦。咁咧呢一個發展商咧，佢做到每間房間都有飄窗嘅位置係贈送俾你嘅。到時候咧，你可以同發展商一樣咧，做同樣榻米嘅一個設計啦。到時個床可以擺到呢個位置咧。其實咧，加埋我哋飄窗位置呢個床咧，輕輕鬆鬆去到1.8米個床啊。所以咧喺上面咧滾嚟滾去，亦都唔使擔心。同時係咧，即使你係出租俾學生情況下咧，都唔使擔心學生會因為爭床位而影響租金嘅一個情況。右手邊咧仲可以做翻一排到頂嘅衣帽櫃咧，容納足夠晒你嘅收納空間係冇問題嘅。然之後咧，依家呢個右手邊咧就係佢第一個衛生間啦。我比較中意佢呢個衛生間係咩設計咧？就係佢入面嘅空間同外面嘅空間基本相似嘅一個方方正正嘅衛生間，再加埋咧呢個衛生係有飄台部分，因為好多長者咧到時退休翻嚟我哋呢邊養嚟情況下咧，個腳骨咧唔係話特別之夠咧，我哋可以坐喺窗台上面直接就係我哋一個沐浴清潔一個環節咧，就唔會話特別之巨啦。包括你依家可以從鏡頭上面望到嘅嘢咧，基本係贈送俾你嘅，所見即所得，基本80%以上咧都係相似嘅啦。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第2間房啦。咁呢個房間咧就係呢個3房之中咧最細嘅一個房間咧，因為當時報建係陽台部分啦，就唔會話特別之大啦，但係可以同發展商一樣咧做一個榻米嘅設計啦。將床下面咧會放翻更加之多嘅櫃咧，作為一個收納空間嘅設置啦。包括咧右手邊呢排咧，雖然鏡頭上面睇起身好似係一個牆嚟嘅，但係咧發展商依然咧做咗一個 L 字嘅櫃咧，有更加多嘅收納空間咧。但係如果係3房情況下，呢一間房咧其實冇必要做咁多嘅一個衣櫃喺度，因為咧我諗住得呢間房無非係細路仔或者係一啲時不時過嚟度假客人啦，所以呢櫃咧係比較之多。但係咧可以提供翻我哋主人房，即係專櫃啲客人可以喺入面即係將你嘅房間
即係你嘅衫褲咧擺翻喺呢間房間都係可以嘅。最後尾就係我哋呢一個我比較中意嘅100厘1平方嘅3房2廳兩位嘅主人套間啦，可以望到呢個主人套間咧輕輕鬆鬆可以用到一張1.8米到2米嘅大床，喺呢邊仲可以做到3邊落牆嘅位置，而且咧有飄窗嘅位置，平時可以坐喺飄窗上面望一望學生哥喺邊鍛鍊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再出到嚟咧就係佢有一個獨立嘅一個一排嘅衫櫃啦，如果呢個衫櫃唔夠嘅情況咧，亦都喺呢度咧可以做多2 set 嘅櫃喺度擋住翻我哋嘅廁所，防止我哋嘅廁所直對翻我哋嘅一個房間啦，做完成一個對沖嘅畫面啦。係啊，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而且更加增加咗佢嘅收空間啦。入到嚟咧就係同樣都係佢最後一個衛生間啦。咁呢個衛生間咧，到時發展商咧同樣幫你做埋呢個杯坑嘅設置咧，喺呢邊咧可以放翻大部分嘅一個淋浴嘅一個用品啦。但係咧呢一個點講咧？呢一個衛生間咧又唔算話特別大，但係咧如果你話想放個貴妃缸咧，佢都係做得到嘅。畢竟咧佢有2個衛生間啦。係咪先？有一個缸咧，當然係攞嚟享，一個衛生間當然攞嚟享受啦。咁以上咧呢個小區咧，我哋就介紹完畢啦。咁如果係覺得呢個小區中意嘅情況下咧，歡迎聯絡左上角有我阿 Ben 嘅聯絡方式，或者右上角咧仲有阿 Ben 嘅一個係咯二維碼，加阿 Ben 嘅微信可以了解更加多呢個小區嘅詳細資料。亦或者想揾更加多大灣區嘅合適我哋香港朋友仔咧退休養老度假嘅小區咧，亦都可以訂閱 Ben 嘅頻道，持續關注阿 Ben， 阿 Ben 會發更加多合適我哋香港朋友仔退休養老度假樓盤俾大家啦。咁我哋今期嘅節目係到依家為止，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